界最受欢迎马匹及骑师选举。马匹方面，我就支持步步稳。呢匹九岁马喺上年赢出国泰航空香港一里锦标，可以话系老当益壮。七月六日前记得投佢一票啦！今年嘅赛区斗得难分难解，不如睇埋其他马匹有啲咩人撑佢哋啊！即刻 click 入去睇下啦！喂，记住啊，七月六号之前投票啊！